係奇趣語文劇團嘅小記者，我係鄺子宇，我係李欣欣，我係林月懷。今日真係一個特別嘅日子啊！大家都着住好靚嘅華服，大家知唔知今日係咩日子呢？梗係知啦，今日係學校一年一度嘅中華文化日。係啊，唔單止有好多好玩嘅攤位遊戲，仲有傳統工藝工作坊，聽講仲有皮影戲表演添。咁我哋快啲去玩啦！咪住先，新嘅一年係馬年，我哋為大家送上祝福先。我祝大家馬上笑口常開，我祝大家馬上學業進步，我祝大家馬上行大運。事不宜遲，我哋馬上去玩啦！拜拜。見面啦！3、2、在每一天裏，你我歡笑相對。秋冬去，命運速速去，愁顏便消除。你我歡笑相對。校長 ，Hello 啊！ Hello. 我哋今日咧係嚟訪問你有關中華文化日嘅事項嘅，你可唔可以接受我哋嘅訪問啊？當然可以啦。你覺得今日嘅氣氛點樣呢？我覺得咧今日嘅氣氛咧非常之好嚇，有好濃厚嘅過年嘅氣氛嚇，每個同學咧都好開心去參與今日嘅活動嚇，所以校長都好高興。有冇睇過今日嘅攤位啊？有啊。你對邊個攤位最感興趣啊？我最感興趣嘅攤位呢係射箭啊，因為射箭原來係春秋時代呢係好盛行嘅一個活動嚟嘅喎嚇，好講求我哋嘅眼界啦、我哋嘅力度啦等等。咁所以見到同學呢去玩嘅時候呢，好多都真係做到呢係百發百中嚇。希望大家呢都可以喺做每一件事裏邊呢都有好精準嘅決定啊，都做到呢係百發百中。你有乜嘢想同同學講㗎？我呢好想同同學講呢，就係我哋要為咗我哋係中國人呢而感到驕傲同埋自豪，因為呢，我哋中國呢嘅歷史文化呢係源遠流長啊，裏邊嘅文化啦，裏邊嘅各方面嘅歷史呢係好高深嚇所以我哋呢要去多啲學習我哋中國嘅歷史嚇，了解我哋嘅豐富嘅文化色彩，從而呢係多啲同人哋去分享。你好啊，譚副校長，我哋係嚟訪問你有關於中華文化日㗎，你可唔可以接受我哋嘅訪問呢？當然可以啦。你覺得今日嘅氣氛點樣啊？哇，我覺得咧今日咧好有新年嘅氣氛啊！嚇，個個咧都着咗好多嘅靚嘅華服啦嚇，咁啊老師都好支持呢個活動喎嚇，同學仔啊更加開心啦！喺今日有得食有得玩，係咪啊？咁啊日日都係中華文化日就好啦。你有冇睇過邊個攤位啊？你對邊個攤位最感興趣啊？
我最感興趣咧就係後面嗰個啊，做香囊嗰個攤位啊。咁首先咧就啲香囊好靚啦，一個個又香噴噴喎。一路做咧仲可以知道咧，原來咧我哋中國人咧幾有智慧啊！咁咧就會用一啲艾草啊，又或者咧啲茉莉花啊，或者其他咧香噴噴嘅植物啦，擺落個香囊度，等到自己咧個香噴噴之餘咧，仲可以咧有凌晨啊嘅作用喎。咁又有嘢學到，又可以咧做到一個香囊翻屋企用，我覺得真係好好啊！呢個嘅攤位。早晨啊，劉副校長，我哋係奇趣語文劇團嘅小記者，我係鄺子宇，我係李欣欣。我哋可唔可以訪問一下你啊？梗係冇問題啦。早晨啊，兩位同學，你覺得今日嘅氣氛點啊？你有冇睇過今日嘅攤位啊？你覺得邊個攤位最感興趣啊？哇！今日嘅氣氛真係好有呢個新年氣氛啊！頭先一早呢，就已經有個開幕禮啦，有醒獅表演啦。咁呢，我跟住呢，就參加咗呢個場地，有好多唔同嘅展區，好多嘅攤位啊！你問我最中意邊個？我真係呢好貪心，其實個我都中意啊！咁你估下我最中意邊個？就係有一個呢好簡單又可以呢又好靚嘅圖案，又可以呢寫到字啊！你估下係邊個？寫揮春嘅，咁好有新意嘅，好簡單，同學仔呢就可以呢寫將佢個祝福語啊，將關於新年一啲嘅圖案呢就畫咗上去揮春度啦。咁跟住佢送俾老師喎，好有意思喎。黃副校長，我哋係奇趣語文劇團嘅小記者，我得唔得訪問你一啲問題啊？好啊，冇問題啊。你覺得今日嘅氣氛點啊？今日係我哋學校嘅中華文化日啦，咁我哋喺朝頭早禮堂有開幕禮啦，開幕禮入邊有舞獅啊，亦都有唱歌啊，同埋放花炮嘅環節，個場面都好熱鬧噶，同學都表現得好好喎。咁你對今日嘅邊個攤位最感興趣呢？今日我最感興趣嘅攤位啊，應該係叫做香囊，製作香囊嘅攤位係啦。咁香囊除咗係中國傳統嘅一個工藝之外啦，咁佢亦都可以有一啲實質嘅作用啦。我覺得呢個攤位都幾有意思嘅。你有冇乜嘢呢想同同學講㗎？嚟緊馬年啦，我黃副校長呢喺度祝各位同學喺溫習嘅時候可以馬到功成，然後返嚟嘅考試呢可以成績馬上突飛猛進，恭喜恭喜！多謝你接受我哋嘅訪問啊，拜拜。拜拜。Hello， 阿姨，多謝你今日嚟幫手啊！你覺得今日嘅氣氛點樣啊？今日嘅氣氛好好啊，好好玩啊，好開心見到你哋㗎，我都好開心。多謝你接受我哋嘅訪問啊，拜拜。Hello， 阿姨，多謝你今日嚟幫手啊！你哋覺得今日嘅氣氛點樣啊？今日氣氛好好啊，玩得好開心啊！你哋開唔開心啊？開心。你最中意邊個攤位嘅遊戲啊？麵粉公仔。點解嘅？因為我中意做手工。多謝你接受我哋訪問啊。Hello 啊，你有冇睇過今日邊個攤位啊？你最中意邊個攤位嘅遊戲啊？我最中意嗰個水晶寶寶個攤位啊。點解嘅？因為水晶寶寶好好玩。多謝你接受我哋訪問啊。拜拜。